海船城南區華冠花園全新嘅吉屋啊，80個方啊，依家賣係48萬就可以拎低啦。Hello， 今日龍哥帶大家嚟到我哋嗰個海船城南區華冠花園呢一度位置啦，而且我哋呢一個小區呢係屬於有南區同埋北區嘅。咁我哋北區呢，海船城北區嘅話呢，其實所有嘅一個樓下兩邊街鋪全部都係冚唪唥通通都開晒噶啦。無論你係想話買餸啦、食早餐啦、宵夜啦、食飯啦，或者買啲生果，全部冚唪唥通通都有噶啦啊。OK， 咁啊都講講我哋呢一個周邊嘅一個交通究竟係點樣先。咁我哋依家落到樓下小區門口咧，直接就可以有我哋一個西湖出行同埋個愛心樓巴，翻到我哋蓮塘口岸福田口岸嗰一邊嘅，非常之方便嚇。OK， 咁啊我哋講翻我哋呢一個。去到我哋一個大人少少嘅商場啦，就係我哋5月廣場同埋萬達廣場嘅。同樣嘅，我哋樓下都有我哋一個巴士可以到達翻嘅。到我哋5月廣場嘅話呢，大概坐巴士嘅話呢，都係6、7分鐘啦。到我哋萬達都係11、2分鐘就可以到達翻嘅啦。所以話呢，交通嚟講都係非常之完善嘅一個小區嚟嘅。而且我哋呢一個入住率呢，係超過咗80%嘅。非常之多人口嘅呢個小區。好啦，咁我哋如果話即係呢個周邊嘅話呢，同樣有一個3甲級最大嘅一個醫療機構喺呢度啦，就係我哋嘅惠雅醫院啦，就喺我哋小區斜對面，就係步行過去5分鐘就可以到達翻噶啦。有啲唔舒服啊，或者頭暈身痕啊，過去車翻，非常之方便嘅，都係老人家喺呢度居住養老，非常之合適嘅。咁我哋今日介紹呢一個單位呢，就係80方。當其時業主係高峰期買嘅97萬買落嚟，到依家重新裝修過，又使咗幾萬蚊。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呢，48萬就可以拎低噶啦，而且係一個全新裝修過嘅，都係未入住嘅。業主就蝕咗一半50幾萬落去咗噶啦。好啦，究竟係點樣嘅呢？我哋依家跟住鏡頭上去睇翻呢個單位究竟係點樣先。上咗嚟我哋呢度lift間啦，2 lift 4伙嘅。咁呢一個單位呢，業主嘅話呢，當其時買嚟係97萬嘅。咁而且買佢嚟毛坯，又使咗幾萬蚊落嚟做裝修啦。咁依家睇到嘅，咁佢裝修好之後呢，又係未有入住，全新嘅吉屋啊！咁入咗嚟，你睇到啦，呢個位置呢係屬於我哋一個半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呢個位置係唔計面積嘅。咁你睇到啦，呢啲嘅話全部都係大白嘅牆面啦，油漆油過咗噶啦。咁呢啲廚房呢，就可以稍微細翻些少啦。如果有介意嘅話呢，都可以將佢從嗰一邊入戶花園呢度連過嚟呢，做一個大廚房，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咁呢啲全個升盤啊、燃氣爐啊、油煙機啊、熱水爐啊，全部都係通通冚唪唥都有噶啦嚇。咁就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啦。咁呢一個位置第一間房啦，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呢，都係朝東向啦，咁而且採光效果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落地窗咁大一個採光冷氣機都有埋啦，美德嘅咁就睇翻我哋一個呢一個洗手間啦，咁乾濕分離都係做好晒噶啦而且呢，業主都冇入住過。同買嘅新樓係冇乜區別嘅。第二間房睇翻啦，呢間房細翻些少，但係呢，作為一個兒童房嚟講，或者書房嚟講呢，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咁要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嘅話呢，
係朝南向嘅。咁呢一個位置咧，預留咗呢度定製櫃啦，咁啊1.8米嘅大床啊，咁都係完全冇問題嘅。採光咧，呢度望出嚟係完全冇遮擋啦，仲可以睇到我哋遠處一個山景嘅。咁你覺得呢一間房咧係屬於一個東邊戶啦，而且價錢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吸引嘅。再講翻我哋呢個客廳同埋一個主露台呢個位置啦。咁客廳嘅話咧有一個3.3米嘅一個空間啦。咁出到我哋呢個大露台嘅話咧，咁而且呢度位置咧客廳都係可以成個剝咗佢延伸出嚟做翻一個大嘅客廳都係冇問題嘅。呢度位置咧呢個留咗呢個位置咧就唔係咁好用啦，可以將呢個推出去做翻出邊做一個風窗都係將呢個主露台嘅話咧再打通佢，咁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寬落啦。呢度同樣嘅係朝南向啦，係完全冇遮擋嘅，遠處一個山景啦。呢一個位置住起身嚟嘅話咧係會比較舒服好多嘅。80個方依家賣係48萬就可以拎低啦。呢一個可以改成4房嘅單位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上嚟實體單位參觀翻嘅。好啦，我哋呢一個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